Hi everybody, this is Dr. Adrian Low. I'm a clinical psychologist and I'm also the president of the Hong Kong Association of Psychology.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劉英健博士，我係一位心理學家，我亦都係心理學協會嘅主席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哋喺人生裏面咧都會感覺到有一啲嘅挫敗嘅感覺啦，感覺自己好似一個失敗者啦。作為一個心理學家，我都想提醒大家咧，呢啲有陣時咧好大機會咧，90%咧都係錯誤嘅思想。我哋係需要挑戰呢啲錯誤嘅思想嘅。我哋可以去挑戰係咪100% 真實？我係一個挫敗者。好多時候咧，你揾唔到證據去扶持呢樣嘢嘅。又或者我哋可以將佢咧調轉。就係咩啊？我係一個成功者，係咪？咁你就喺人生裏面去抄一啲嘅證據咧，去 support 翻。好多時候你會揾到嘅，你會揾到你一啲嘅成功嘅經驗啊、例子啊，去扶持呢個正面嘅思想嘅，係啦。可以試下咁樣嘅方法，因為好多時候咧，當我哋處理咗呢個嘅思想嘅時候咧，你嘅情緒啊、你嘅狀態咧都係唔同啲嘅。作為一個心理學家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工具啦。我係用咗10年嘅時間去研發出嚟嘅，係一個叫心理指南針嘅。咁你知道指南針咧有東南西北啦，係咪？咁上高就係北啦 ，North 啦。英文叫 Neurobiological，即係同個腦區有關嘅。咁呢一個角度咧，其實係牽涉乜嘢咧？牽涉我哋嘅日常嘅生活習慣啊、飲食習慣，因為我哋食嘅嘢咧，我哋嘅身體咧其實係會有嘅反應嘅，係啦。所以我食得健唔健康啦，食得譬如有冇足夠嘅補充劑啦，有冇足夠嘅運動啦，足夠嘅睡眠啦，7至9個鐘頭嘅瞓覺啦。嗱，呢個係個腦區。另外一方面就係呢方面啦，就係就係東啦 ，East 就係我哋嘅 environment， 我哋嘅環境。咁環境牽涉好多嘢，牽涉空氣質素啊、噪音嗱，呢啲會影響我哋嘅狀態嘅。包括社交嘅環境，我哋有冇一個好朋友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咧？一啲authentic 真實嘅關係，呢啲都係會扶持你嘅生命嘅，係好重要嘅。好啦，另外呢邊咧就係 West， 就係西啦，就係 way of thinking。就係我哋嘅思考嘅模式，好多時候我哋有一個錯誤嘅思考，我哋要識得去挑戰，因為90%嘅思想都係錯誤嘅思想嚟嘅，我哋要識得去挑戰佢係咪100% 真實嘅，我哋要將佢調轉變成一個正面嘅思考，好多時候都會揾到好多嘅證據去扶持翻我哋正面嘅思考。可能我哋人生裏面都會經歷到唔同嘅創傷啦，咁呢啲創傷咧其實都需要處理嘅，因為呢啲都會去影響我哋嘅思考嘅模式，我哋嘅 way of thinking 係啦。咁如果你嘅創傷係真係好嚴重嘅話咧，都建議大家咧，或者你覺得都係好唔開心啊，冇失去咗好多希望啊、盼望啊，咁又咧要打呢個 SPS 呢個電話，咁個電話咧就係23820000，23820000。